喺拼多多買咗呢個7星盒嘅眼鏡啊。雖然知道佢咧都係唔係正牌噶啦，不過實在價錢太平啦，4.07人仔啊，5蚊都唔使。睇下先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質地係膠噶啦。有呢個紙。好。咁啊，我唔知正牌點樣啦，不過呢個我覺得都 OK 喎，唔錯。呢個7星盒嘅眼鏡咧，真係4蚊人仔啊！真係太過平啦，所以好吸引，唔買唔得。咁呢個眼鏡咧就揸上手咧就真係輕飄飄嘅，咁啊全部都係膠嚟嘅，咁啊啲膠嘅質地咧，我覺得就都算 OK， 就唔算太差，當然又唔算好啦，咁我唔知正版係有幾靚啦，因為我未買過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個翻版如果係4蚊嘅話，我覺得都值得入手嘅。不過稍微大咗啲，我頭有好多罅喺度，呢度呢邊大，呢邊好啦，但係都 OK 啊，我嚟做擺設，正4蚊人仔到啫嘛，好變身。今次呢個玩具咧唔算伏啊，因為始終都係4蚊，咁質地嚟講就唔可求噶啦。視頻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